各位年青人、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啊！可以叫我 Tiger 又得，以前夜校教書啲人就叫我 Tiger Sir，學院佢哋就慣咗叫我陳博嚇。OK，多謝阿 Gary 頭先嘅介紹啦。我以前喺突破機構度做工作，做咗10年。不過我唔係做前線嘅，我係做青少年研究嘅。最多嗰陣時就係喺啲 camp 裏邊同啲年青人傾偈，了解下佢哋而家諗嘅嘢咁。多謝平台俾我機會，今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分享個信息。希望咧一齊經歷上帝，一齊去透過用心思考聖經，我哋睇下究竟今日呢個信息可以俾我哋啲乜嘢，好嘛？今日嘅題目係孤獨上路尋見我的神。我哋讀嘅係創世記28章10至22同埋32章嘅一個片段，好嘛？讓我哋先一齊睇下經文先，好嘛？雅各離開別是巴，往哈蘭去，到一個地方，因為已經日落啦，就在那裏過夜。他拾起那地方一塊石頭枕在頭下，就躺在那地方。他做夢看見一個梯子立在地上，梯子嘅頂端伸到天上，看那神嘅使者在梯子上來下去。看哪，耶和華站在梯子上面，說：我是耶和華，你祖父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你現在躺嘅之地，我將要他賜給你和你的後裔。你的後裔必像地上嘅塵沙，向東西南北開展。地上萬族必因你和你嘅後裔得福。看哪，我必與你同在，無論你往哪裏去，我必保佑你，令你歸回這地。我總不離棄你，直到我實現對你所說的話。雅各睡醒了，說：耶和華真的在這裏，我竟不知道。他就懼怕，說：這地方何等可畏，係嘛？這不是別的，是神嘅殿，是天嘅門。雅各清早起來，拿起石頭下嘅石頭立作柱子，繞遊在上面，真係給那地方叫做伯特利。伯特利就係神嘅殿。希伯來文嘅意思係咁解。那地方就原先以前叫路斯嘅。雅各許願說：神若與我同在，在我所行嘅路上保佑我，給我食物吃，衣服穿，使我平平安安回到我父親的家。我必以耶和華為我的神。我所立嘅柱子，這塊石頭上必作神嘅殿。凡你所賜給我的，我必將1/10獻給你。跳去32章，32章係即係都一段片段之後，那人呢一個人，如果你啱，你會知係嗰個使者講：天快亮啦，讓我走吧。雅各說：你不給我祝福，我就不讓你走。雅各就叫那地方叫做毗努伊勒，說：我面對面見了神，我嘅性命仍得保存。孤獨上路尋見我嘅神，我哋一齊嚟禱告好嗎？一齊嚟。天父上帝，你嘅聖經要被解釋嘅時候，唔係我哋嘅力量，唔係我哋嘅能力，係你自己聖靈嘅幫助，讓呢個經文去到我哋心靈裏邊，被你使用，幫助我哋，被你使用成為我哋嘅提醒。願你祝福以下嘅所有嘅時間，願你親自嘅帶領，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今日呢個講題，poster 咧係阿 Gary 嘅設計裏有一句説話，我呢度寫，孤獨或許係無可避免嘅。喺而家呢個時代裏邊，可能係一個咁嘅情況。讓我講下少少一啲我近幾年我身邊一啲嘅年輕人嘅故事，其實係好近我，淨係喺我屋企裏邊嘅啫。大概年零前咧，我一段時間之前，我個細女嗰個9月佢要去英國讀書，讀完啱啱 DSE 畢業。佢要一個人攞住2個大一個細嘅篋，就喺個英國嗰個機場，好陌生嘅，冇人同佢一齊走去一個從未佢行過嘅路，開展佢一路嚟緊所有嘅學習，一個人上路咁樣去。喺個同一個時間裏邊咧，我大女咧就大佢幾年啦。佢人生又經歷另一次，就係佢一個人搭飛機去台灣。同佢嘅一班朋友咧就去會合，呢個會合呢個聚會好得意。呢一次因為佢要工作，佢遲去到嗰度，但去到之後其實佢又要去探一個工作上認識嘅人，跟住一個人喺台灣度旅行遊歷，行一個人嘅路。
差唔多嘅時間，我屋企同我一齊住嘅侄女，佢有另外一條路就去英國，就係因為呢個我哋講呢幾年嘅嚟，佢個屋企佢嘅爸爸連佢嘅家庭已經移民咗去英國，佢一個人留喺香港工作。嗰次佢一個人搭飛機去英國，同佢好掛念嘅家人相聚。呢三個人咧，佢喺不約而同喺嗰個時空裏邊。臨尾我哋有個相聚裏邊，佢講佢話，佢哋三個都係第一次一個人上路搭飛機行呢條路。可能你覺得都唔係好特別啦，係嘛？有趣嘅地方係咩？佢話覺得呢個經歷好得意。佢話係好新鮮、好刺激，但係其實又係好陌生、好茫然、好緊張。縱然嗰個香港嘅機場，佢同屋企人已經去過好多次㗎啦，其實都好熟悉嘅。但當一個人搭上嘅時候，原來佢係另外一番意味，另外一種嘅味道，好唔同嘅。一個人，人有時真係會咁，我哋講所謂孤獨上路，人係避免唔到。佢哋三個人好年輕，喺一個咁嘅經歷裏邊，佢哋孤獨上路。孤獨可能今日唔係真係淨係一個人嘅，事實上，孤獨呢件事亦都係可能喺人生際遇裏邊所致，包括咗可能你喺你嘅工作崗位裏邊兜圈圈行嚟行去都唔係好順利。屈不得不至人生茫然，你感到孤獨。孤獨可能係你毅然去轉一個新嘅崗位，走去行去一個新嘅地方，一班唔識嘅人，或者充滿咗一啲好得人驚嘅人，你好似如履薄冰咁，每一步你都要擔心會唔會俾人陷害，可能係一種咁嘅經歷。孤獨可能亦都係你行喺嗰條你行過好多次嘅路，返工或者返學嗰條路，佢原來你仍然都係陌生，因為你每一次返到去你嗰個地方，你都冇歸屬感，你唔覺得你屬於嗰度。縱然你行返嗰條路，但其實你行去嗰度，你嗰條路裏邊，你係嗰種孤獨。孤獨亦都係可能係開始越嚟越冇乜人同你差唔多境況。你嘅朋友可能係拍拖，可能係結婚，可能你嘅朋友已經去到另外一個人生嘅，你仲係喺呢度為止。你開始冇一啲同你越嚟越相近嘅人可以走埋一齊。孤獨就係好多呢啲嘅經驗喺我哋而家嚇。當然呢個開場，我想所有即係講經驗裏邊，孤獨可能係咁多嘅事。不過咧，就當一個玩笑就係，原來每個年代表達孤獨都好唔同嘅喎嚇。老土啲先俾你我成長嗰個年代係孤獨係點啊？你睇可能你會即係你都會打個冷震嘅，就係呢個啦。孤獨上路唔係，我搞錯，仲有一張未嚟。呢個先係。睇下呢幅畫。呢首詩歌如果有咁上下年紀，你就會知嘅。你嘅詩歌唔係我哋唱嗰隻普通嗰隻咩耶穌伴族人，係另外一隻嚟嘅。你睇個歌詞同個畫面啊，我用 AI 整啊，落日秋山孤柏，寒夜露冷風清，係嘛？寂靜是山荒郊山嶺，明月夜照山徑，獨自在荒野漂泊，流浪到遠方去嚇。唔緊要，我有咁上下年紀啊嘛，覺唔覺得好得意啊？好似翻去中學上國文堂咁係嘛？係嘛？嗰個年代係咁㗎，我嗰個年代即係講孤獨咧，就係講到咧鬼死咁慘啊！即係呢啲咁啊，又一個人啊，好凄涼啊！今日呢個年代好唔同。今日我呢個年代，我哋講孤獨唔係咁樣講嘅，你知唔知啊？今日我呢個年代，我哋好中意係講咩啊？我哋講叫咩啊？勵志咯。我侄女成日同我講，我哋呢個年代好需要勵志嘅。所以最近你知唔知最勵志嘅事係咩啊？就係鄭則仕跑完10 kilo 咯，係嘛？佢都跑完咯，幾勵志啊！所以你就見到咩 Just Do It 啊嘛，係嘛？你見到幾多呢啲嘢？我哋好需要勵志，但係你有冇諗過一個需要勵志嘅年代，其實係講緊乜嘢啊？一個需要勵志嘅背後嘅心靈係乜嘢啊？咁咧，我就同你講一套好有趣，我舊年睇嘅一套，哇！真係好熱血嘅一套日劇。睇過嘅人都好熱血嘅，好勁嘅。呢套戲叫《玻璃之心》，個名已經都好得意啊！玻璃之心左能健、宮崎優講緊一班人，佢哋講緊音樂，喺音樂裏邊去尋找點樣表現自己，表現真正嘅音樂。佢哋好正嗰句話：音樂發生嘅事就係你揾到你自己嘅等等嘅嘢，好熱血嘅呢套戲睇每一集都咁熱血嘅。不過你有冇諗過熱血嘅心靈嘅熱血嘅追求嘅背後係一種咩嘅心靈啊？人點解係需要咁熱血？你睇呢套戲，原來係一個孤獨現世嘅一種孤獨嘅心。我睇第一集裏邊咧，就有一幕令我好深刻嘅。呢幕係咁，
呢個女主角宮崎優，佢係一個寂寂無名，一路冇人認識，但係跟住3個好勁嘅人一齊打個 band 嘅時候，佢第一次演出嘅時候，佢有呢段獨白。第一集結尾佢講，佢話呢一種不被任何人需要嘅恐懼，跟住我接觸音樂以來，一直感受嗰種恐懼一模一樣。我睇呢套戲我就突然間嗰首孤獨係咩？孤獨就係不被任何人需要。你有冇想過啊？今日我哋經歷嘅環境就係我哋嗰種孤獨，就係我哋冇人再需要我哋。我哋驚嘅就係一件咁嘅事。呢個就係我話呢套戲裏邊，你好熱血嘅背後，原來個心係咁。我哋嘅心裏邊係咁，得唔得？呢個就係我唔同嘅年代，我哋有唔同嘅表達，但係原來佢背後其實都係一個相近嘅一種心靈。講咁多嘢，點解要開場要講咁多？因為如果你明白頭先我講呢啲所謂即係你有共鳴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又或者你講，喂，今日呢個故事嘅主角雅各，其實佢發生緊咩事？佢人生係一個咩階段？嗱，當然我就想話俾你知啊，喺呢個講呢個，我哋開始進入聖經嘅時候，第一件事我哋要明白，有好多年青人係以為我哋成日都揾聖經裏邊去能夠切合我哋嗰種孤獨啊、嗰種故事嘅所有嘢，但係我話你唔係咁樣嘅。聖經係冇責任要 fit 你所有嘅故事嘅，不過聖經裏邊嘅故事，佢卻俾我哋一種啟迪，讓我哋發現有啲嘢係我可以借嘅。而我哋就睇下呢一個今日呢個主人用呢個人物，呢個叫雅各嘅人，佢經歷緊一件咩事？呢個雅各佢人生原來佢行呢條路咧，佢喺呢個剎那咧，係佢人生我哋講一個好前路茫茫、好孤獨嘅一個時候嚟嘅。你就咁讀頭先，你未必好明㗎。甚至係佢人生嘅一個好大嘅一個轉捩點嘅時空嚟嘅。有啲嘢慢慢就喺呢度慢慢咁發生，就係我哋今日呢個整個故事。呢個故事嘅背景就係呢個一出世就叫做雅各。你知唔知呢個名嘅意思係咩啊？搲住啊嘛。雅各呢個音係即係腳跟咁。點解你睇聖經就知佢出世就搲噶啦？佢同阿哥爭邊個出世先，佢就搲住。不過佢輸咗，但係佢都唔執輸，搲住隻腳。雅各係一個咁嘅人，佢嘅人生佢嘅經歷裏邊，佢就係要找住所有嘅嘢，由佢嘅肚腹開始，佢一直就喺度去爭，去我哋今日講去取去找，掹住所有可以屬於自己嘅嘢。所以你會明白得原來雅各呢個名係佢人生嘅嗰個故事嘅縮影嚟㗎，找住所有嘢係佢嘅人生嘅縮影嚟嘅。如果你熟悉創世記故事，你就知道佢要獲得嘅係咩？佢一路就要獲得喺佢爸爸喺以撒嘅家業裏邊，佢獲得嗰個長子名分嘅分配。其實長子名分你今日講有乜咁大不了啊？好簡單，分 double 咯，即係分嘢分多啲咯。第二，佢希望得到嘅係佢由父輩亞伯拉罕而嚟嗰個上帝又話對個家庭嘅祝福，佢要呢件事。所以咧呢一個雅各咧，我哋講就係搲住啊，爪子即係搲住啊，不擇手段。佢點啊？首先你會知道個故事就係佢先用一碗紅湯啦，其實唔係紅豆嘅，聖經冇個豆字，覺得紅湯，唔知係咩嚟嘅紅湯。佢就去吸引嗰個全身都係毛紅色嗰個嘅以掃，話俾佢知你嗰日好攰，嗱嚟賣個長子俾我，咁就呃咗佢翻嚟啦。咁當然嗰個以掃都係唔係好重視啦。OK， 到後來點啊？雅各佢阿爸年事已高啦，應該有白內障啊，估計分唔到啊，睇唔到個仔係邊個啊嘛。有白內障嘅時候點啊？就喺佢阿媽幫手底下就呃咗佢阿爸，按咗手喺個頭度，將個家庭嘅所有祝福呃咗佢身上。呢個就係雅各一齊用盡所有辦法搲住佢要得到嘅事。係嘛？佢得到個祝福，呃咗阿哥攞到名分，呃埋阿爸嗰份攞埋啦。但係結果發生咩事啊？事情一定會穿㗎。阿以掃知道呢一個咁，佢知道個姊妹之後，佢就立一個誓，佢話我忍你，等阿爸過咗身，我就剁你。係嘛？佢字好清楚，佢話，所以佢一定會殺死呢個雅各報仇雪恨。呢個故事都係喺整個創世記嘅呢個段落廿幾章裏，佢將會重演一個由亞當開始嘅故事，就係人類嘅家庭裏邊產生兄弟嘅仇殺，就好似嗰個人殺死亞伯嘅故事一樣，就係重演緊呢件事將要發生喺呢個時間呢個家庭裏邊嘅再重演呢件事。喺呢個時候為免呢場我哋講咗係骨肉相殘嘅故事，阿媽就諗咗條橋啦。
借住個位，你借個位，你翻去鄉下娶妻啊！鄉下邊就係哈蘭啊，即係阿利百加佢阿媽。當年佢阿爸都係咁樣喺嗰度娶佢翻嚟噶嘛。我去翻去嗰度，就去阿舅父嗰度就避難。呢個就係今日呢個故事嘅開場。嗱，我話你講咁長，原來個開場，雅各就喺呢個環境裏邊佢出走，去到呢一個哈蘭嘅地方。離開別是巴就係當時亞伯拉罕佢個家族住嘅地方。哈蘭好遠㗎，哈蘭喺巴勒斯坦嘅北部，去到好遠嘅地方嘅要去到。你想象下而家呢個環境，你估下雅各係咪走得好風光？梗唔係啦，佢好情急，好驚啦，驚俾以掃發現啦。佢走嘅時候隻身而逃，乜都冇，乜都冇。佢拼命掙扎，所有希望爭取所有嘅嘢，原來咩都冇辦法帶走。佢人生喺呢一剎那，你睇到見佢喺呢度，佢咩都冇噶。你睇唔睇到個故事啊？佢得嚿石頭啫，咩都冇，係嘛？佢不擇手段所換取嚟嘅所有嘢，原來結果喺呢一剎那，喺佢呢個人生呢一剎那裏邊，係一無所有，全盤落空。你認為係咩啊？呢個咪係佢人生嘅諷刺咯。人有時有啲嘢真係徒勞無功喎，原來好得意。搞咁多嘢，結果咩都冇。離開呢個家走出嚟嘅時候，係逃難，係逃命，係咩都冇。所以呢個係雅各嘅一個，我講佢最大人生嘅一個諷刺。當然啦，更勁嘅諷刺仲喺前邊，因為呃人嗰個遲啲俾阿舅父呃，仲要呃2次，先娶到佢所心愛嘅老婆。係咪啊？好大嘅諷刺。呢個係後來嘅説話。不過我就話你想象雅各呢一剎那，佢係咩啊？聖經講佢去一個地方，呢個地方一個地方已經日落去嗰個地方過夜，10一塊石頭做枕頭啊！你想唔想做呢一幕係幾咁落寞？即係落寞。或者你講嗰個人係點啊？就係佢係富家子弟嚟噶嘛，佢屋企好有錢噶嘛，咩都唔使噶嘛，家陣乜都冇。剩翻嚿石頭喺度做枕頭。當然呢個做枕頭呢個諗法，你呢個諗法佢唔係其實石頭唔係幾好枕啊，冇攞嚟硬字嘅。其實有啲聖經講話，其實佢係將個石頭擺喺個頭隔離做咩啊？隨時俾人攻擊嘅時候拿上嚟還擊咯。佢其實係嗰種安全感已經去到跌到極點，佢咩都冇，佢只能夠攞住一嚿石頭喺個頭瞓覺喺隔離身邊。去保護自己，無論係猛獸，無論係盜賊嘅攻擊。你再諗多一樣嘢，唔單止係咁，雅各唔單止佢想搶嘅嘢，想揾嘅咩都冇晒，乜都冇晒。最得意嘅地方就係呢條路要走幾耐啊？佢唔知道。佢呢一剎佢嘅人生裏邊，究竟佢要去嗰個哈蘭地方，佢咁樣去好委屈行呢條路，佢要走嘅，佢唔會知道。我哋講所謂前路茫茫，人生最大嘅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咁樣走，我唔怕捱，但係走幾耐啊？捱幾耐啊？你今日工作裏邊，你讀書裏邊，你最痛苦嘅感覺，可能未必係嗰個低位，而係你唔知喺呢個低位裏邊，你仍然停留幾耐，你停喺度打轉幾耐？呢種感覺先至係最攞人命嘅地方啊嘛！最痛苦嘅就係，我可能喺呢度，我唔知點捱落去，點走落去。呢個就係我話嗰種困惑難耐嘅感受。人痛苦寂寞嗰個故事就係，我唔知而家喺呢個境地。當然有啲嘢都有盡頭嘅，考試過咗嘅考試，無論點都好，佢都過咗去㗎啦，係嘛？但係工作咧，唔知喎。又或者如果我停低晒所有嘢，我點樣 start 翻咧？我唔知。我記得我準備呢個時候，我就諗起我嘗試揾一個圖畫，揾一個畫面，點樣去講述呢一種前路茫茫睇唔到盡頭嘅一種即係嗰種嘅恐慌嘅感覺係點樣？我就揾到一本書喺我書架裏邊。呢本書咧，我唔知你有冇？我自己好中意幾米一本書，叫做《又寂寞又美好》啊！幾米啲書好落名㗎，真係。城市嘅嗰種空虛嗰種係喺晒裏邊。你睇下呢幅畫，佢裏邊佢俾咗個 caption， 佢用話個夢見走在那無人嘅曠野，視線模糊，但手上光亮
嗰個燈即將引去啊！即係蠟燭就嚟燒，冇電啊，就嚟引去啦。喺呢個寂寞嘅世界裏，我不停地喺度趕路，但係我只係睇到前邊嗰一步，乜嘢都睇唔到前邊。我淨係不斷話俾自己就快到，就快到，就快到。你就係咁，只係見到前面少少嘅路，嗰個燈照住，但係成個路你咩都睇唔到。呢個就係嗰種我哋講為睇唔到路前路嗰種恐懼係點？我講我個故事，我個故事係我讀博士嘅時候讀咗好長到係個學生證都差唔多過期。我喺嗰個日子裏邊，我自己讀博士嘅時候，其實我心裏邊好想做神學教育嘅，我都幾清楚嘅，幾啦叫做。但係你最初 OK， 我讀下你就開始懷疑，跟住我就開始覺得我自己係咪讀到落去啊？我都畢唔畢到業啊？我係咪真係我到畢到業之後，我咁嘅年紀，我教唔教到書啊？我有冇機會做呢任何嘅嘢啊？你想象唔到嗰剎那嗰種就好似呢個咁啊，淨係睇到前面，唔知捱幾耐，唔知捱幾耐。我最簡單話俾你知，有一個故事係咁嘅。我以前讀嘅學院浸神嘅時候，嗰陣時佢好好嘅，對我哋啲研究生，每一次有啲嘅嘉賓嚟到咧，請我啲研究生陪佢食飯。咁嗰時有一次有一個即係外國好出名，而家都寫好書好出名，好中意嘅叫 Samuel Wells 嚟香港。咁我哋成班人同佢食飯啊嘛，佢叫我哋介紹自己。我嗰一剎那就嚟啦。我介紹我係咩啊？咁我最近咧，我咪博士生咯。我神學院裏邊，我係第一個博士生係點咯？但我唔敢講，因為我驚啊！我唔知我畢唔畢到業啊！我同佢講，我係一個牧者，係一個宣講者。我可以咁樣介紹自己，你就想像到當時我嗰種我哋講咗係不穩定，我睇唔到自己嘅前路點走，我唔敢承認我嘅身份，我怕我搞唔掂。我面對一個人咁樣講，坦白講都係好羞家，我自己覺得都係好羞家。你去到一個位置，你唔敢面對你自己嘅嘢，就係呢個處境，亦都係而家雅各嘅處境。冇辦法面對自己，你做咗嘅嘢你自己冇辦法承擔。無論係炒咗大鑊，定係你自己做落去走唔到落去，我唔知道，就係咁。雅各係點咧？佢當然我話人喺佢嗰個孤單或者喺一個茫然嘅道路裏邊係好難捱嘅。不過有一樣嘢你要知。其實有陣時呢個歷程就讓我哋知道自己嘅問題喺邊度。你面對緊你自己嗰個問題係邊一個？實際上我哋係咁樣裏邊，你知道你自己嘅位置，甚至佢考驗緊我哋對我哋嗰個所謂上帝嘅認識有幾咁堅實，有幾咁真。其實你係嗰陣時先知㗎。你平時你唱詩唱咩？你梗係覺得好勁㗎。但你嗰陣你又知，喂，我嘅信仰係堅定流啊！我係咪真係相信呢個上帝會祝福我㗎？定係唔係㗎？雅各而家呢個其中一個好大嘅問題，我話你今日呢個經文咧，你諗下佢最大嘅問題係咩？佢嘅信仰，你估啊？你估佢信？原來佢嘅信仰就係佢相信呢個從父輩而嚟嘅上帝嘅祝福嘅重要性，係嘛？佢仲設法用盡所有手法要搲佢翻嚟，但係原來雅各佢從來未親身經歷過呢個上帝同埋佢嘅美善。其實佢唔識㗎，佢唔知㗎，佢冇經歷過㗎。喺雅各嘅心目中，耶和華上帝係咩件事咧？就係佢父輩嘅恩物。知唔知咩叫恩物？即係好嘢。但我同佢冇關係。恩物係咩咧？就係呢個就係今日我哋對信仰某陣時嘅心態，就係信仰係我哋嘅恩物，因為佢帶俾我哋可以榨取俾我哋一啲好處。但其實我同呢個信仰有冇真實發生過關係，我並唔知道。呢個就係而家雅各嘅處境。雖然佢留喺一個我哋講信仰家庭長大，由亞伯拉罕去到以撒，但係原來佢同呢個上帝關係係從來都係好抽離嘅。佢冇真實認識嘅。喺雅各嘅視野裏邊，耶和華只係一個賜恩嘅神明，卻冇從任何對呢個上帝佢嘅性情，上帝對雅各生命，佢冇任何認識嘅。你留意經文裏邊，你留意下，其實佢側面講咗一樣嘢，你睇下上帝點介紹佢自己啊？上帝介紹佢，我係耶和華你祖父亞伯拉罕嘅神同以撒嘅神。咦，停咗啦，同雅各冇關。其實佢哋好生疏㗎。
佢哋唔識㗎，係嘛？佢唔係雅各嘅神嚟㗎。從另一個角度講，你就會睇到雅各其實係一個咩嘅人咧？用我哋今日嘅時間，佢咪好簡單，咪信二代同信三代咯，係嘛？佢係一個信二代、信三代，或者另外一種唔好用呢啲咁話，佢就喺教會裏邊翻咗好耐，浮浮沉沉，但係都係咁樣嗰啲人咯，就係咁。雅各佢喺嗰度好耐㗎，喺度打滾，但係佢都係來去都係咁樣嘅啫。嚇！佢只係對上帝有一種好簡單嘅觀念，覺得呢個父輩而嚟，或者喺從佢嘅導師口中認識呢個上帝，但係佢從來未真實經歷過呢個上帝嘅真實美善，冇經歷過呢啲嘢，佢亦都未感受過呢個上帝對佢生命嘅關心，冇。佢係聽翻嚟，佢係喺個頭裏邊知道，但係佢冇真實經歷過。我唔知你係咪信二代？我見過信二代，我自己教會裏邊有。我就話我睇過喺佢嘅生命裏邊，佢哋其實好困難知道究竟上帝同佢係咩關係。包括我自己個女，我估都係好懷疑佢。佢自己都話：佢究竟佢係點樣？我當年我自己翻去教母會實習，我第一件事就係喺個暑假裏邊逐個信二代捉佢出嚟同佢個人傾。我問一個問題就係：你點樣確定呢個係你嘅神，而唔係你阿爸阿媽或者家人嘅神啊？我每一個同佢傾，有啲係你發現，其實佢自己都唔知，其實佢對呢個上帝冇認識㗎。佢一路都係只係呢個頭腦嘅，一路係喺度咁樣經歷，佢冇真實經歷過。當然有啲人佢話俾我知，我話俾佢知，我話你點肯定呢個？佢話俾我知佢經歷過咩故事。講完之後我就為佢開心。我話呢個係你真係你嘅上帝，我同佢一齊祈禱。但係有啲佢未得，我話唔緊要。我話唔緊要未啫，唔等於將來唔得啊。我話你去行處去問啦，究竟你同呢個上帝嘅關係係咩？因而你發現，你知唔知呢個頭先我講呢件事係一個基督教信裏邊一個好特別嘅神學問題啊！呢個神學問題可能我唔好記得，我可能喺其他地方都講過。呢個神學問題係我個細女問我㗎。我細女喺佢讀緊小學嘅時候，一日我喺度屋企閉緊關喺度睇書嘅時候，突然間走嚟，佢阿爸，佢話點解上帝淨係得女冇孫嘅？我哋講咩？我女問呢句：上帝只有兒女就冇孫嘅。我話你講咩啊？你阿女？佢話點解會冇啊？我話點解係咩嚟㗎？點解上帝咁嘅？上帝唔生嘅咩？點唔得嘅啫？佢問我好得意。我女小學啫嘛。咁我好擔心，我話死啊！你邊度聽翻嚟啊？我以為佢咧唔知喺街執咗份啲唔知咩嘅異端嗰啲嘢攞嚟。我話你攞嚟啦。佢話我喺屋企睇到嘅份嘢。我喺邊啊？喺走廊嗰個書架度攞，我走攞翻嚟攞俾我睇。我堅嘅喎。我介紹我係來自浸信會嘅，我係浸信會大嘅。嗰本嘢係浸信會出版社出講，話你冇理由錯啦，大佬係嘛？咁但係我唔明佢，我都唔明佢個咩信咧，只有兒女冇孫，你講咩啫？一睇英文就豁然開朗啦。Salvation cannot be inherited from your Christian parents。我諗你明啦嘛？其實佢講緊基督教信仰裏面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啊。不過佢又專登玩嘢，寫到好古怪，就係上帝得仔女冇孫。咁我個女就問我啦，咁我話咁我明，我就同個女講，我話其實好簡單嘅啫。我話你哋每一個咧都要咧成為上帝嘅兒女，你要決志相信。我話當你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就同你同輩，大家都係上帝嘅兒女，同輩噶啦，明唔明啊？所以上帝冇孫㗎。冇人係會成為上帝嘅孫，因為信仰係不能夠透過父母就咁直接傳遞落去。所以其實佢係一個，當然啦，如果你明白浸信會嘅來源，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堅持信而受浸。浸信會唔係重視個禮儀嘅，浸信會係重視每一個人都必須要你清楚你嘅信仰。所以佢反對嘅係嬰兒浸禮。嬰兒浸禮就係父母代替你完成咯。代替你進入咗冇嘅，所有每一個人都要咁樣經歷。呢個就係我哋講，我哋好重要嘅就每一個人要親身經歷。都係我講緊信二代又好，雅各又好，每一個信三代咩都，你必須要親身經歷，你先能夠喺呢個信仰裏邊，你經歷到一個真實嘅基督教信仰，屬於你嘅上帝，你嘅信仰。雅各今日喺呢個空間，喺呢一個 moment， 我話你知。你睇到呢個故事呢一剎啦，雅各仍然係上帝嘅孫嚟嘅，只係即係話其實佢冇經歷。
佢冇經歷過上帝，佢冇經歷到能夠喺上帝裏邊任何嘅嘢，佢仍然喺呢個階段裏邊。所以你睇下雅各許嘅願啊，呢度你細心睇個經文咧，雅各許嘅願係點嘅咧？你睇下佢許嘅願，佢神若與我同在我所行嘅時候，我平平安安翻到我父家。其實佢而家啱出走，佢就講明嗱，上帝你照顧我，你帶翻我翻嚟，咁我必以耶和華為我嘅神。雅各人生第一次經歷同呢個上帝嘅相遇，佢許一個願。佢感受到呢個上帝對佢生命嘅一種關聯，佢許呢個願，係嘛？呢個經歷係真實㗎。呢個經歷就好似我哋今日基督教信仰唔係一種頭腦上嘅信仰。我成日都講呢個，我教神學嘅，但係我話你知，啲人以為神學就係頭腦就係知識，唔係。基督教信仰從來都唔係頭腦經驗，係一個真實生命嘅信仰。就喺你嗰一剎那裏邊，你經歷上帝，你經歷嗰個帶領嘅時候，你嘅信仰先至開始。唔係你聽好多上好多訓練班，上好多神學，聽埋好多嘢，你就係一個基督徒，冇用嘅。係你真實打開心靈同上帝開始你嘅生命，打開一扇屬於你同上帝嘅一扇窗口，你嘅信仰先 start up 開始，係咁樣嘅。雅各之後人生佢會有更精彩嘅路途。雅各人生就係呢一剎那，佢棘開咗呢一個樣嘢，就係佢發現到上帝同佢有一個故事。因而我好快跳去雅各故事嘅結尾俾你睇。佢雅各所以我話頭先我漏咗講就係，所以雅各講呢句話，上帝真係喺度，我唔知佢經歷到上帝，佢感受到。但係雅各佢後來嘅故事係咩？呢個32章發生咩事？佢俾人咗，俾阿舅父咗14年，娶咗2個老婆，生咗大紮仔女，埋阿舅父都好叻嘅，佢都翻阿舅父一大餐藥，帶埋所有嘢翻去。但係佢人生面對另一個問題，佢翻去面對以掃，你估佢唔使死啊？佢去到嗰一剎那，佢翻去嗰條路上面，佢經歷人生，佢最大，佢要人生最痛苦嘅就係你始終要承擔你嘅後果嘛。嗰隻鑊你始終要孭翻㗎。孭唔孭到啊？雅各佢呢啲咁嘅細膽嘅人，你睇佢個排陣就知啦。啲仔女唔錫嗰個排先，錫佢哋擺喺後，再後，自己擺到最後，所有人過晒河，佢都仲喺河邊。所以以掃殺到嚟死晒，佢哋都仲有自己。你諗下佢啲人係咩人嚟㗎？你睇下，佢係咁㗎，佢計好晒數。但呢剎那，雅各佢人生終於明白個道理。佢個名叫做搲，記唔記得啊？但係佢今日。佢唔搲啦，佢搲乜嘢啊？搲住上帝嘅使者要攞祝福。撒母耳記毗努伊勒呢個故事最精彩係雅各人生，佢知道搲任何一切嘅嘢唔會比佢呢一剎那搲住上帝嘅祝福更加重要，所以佢捉住個天使嗰隻腳，雖然都出術係嘛，即係出術。我哋講佢從咗啲唔知咩嘅手法，故事好真實。你睇到人嗰個生。佢終於揾到一樣嘢，就係佢樣嘢原來冇一樣嘢比搲住上帝更加緊要。因而佢有嗰種膽量去面對嗰個佢咁多年10幾年嚟唔敢面對嘅阿哥，話要殺死佢嗰個阿哥。結果所有嘅事好得意，嗰個阿哥都係好得意，佢竟然冇嘢。你想象唔到一個咁嘅故事。呢個雅各喺哈蘭，佢嗰個嘅故事就係。佢帶住咁多個財富嚟到，佢就係呢一剎那，所以佢真係揾到一樣嘢。佢發現有一天發現揾到上帝，一切都足夠。可能你今日都係喺你人生裏邊，你揾緊你人生第一個肯定你嘅事件，你揾到佢肯定嘅第一個道路，肯定你嘅路途。但係有一日你要發現，你仍然要發現揾到上帝比一切更加重要喺你生命裏邊。佢帶你嘅道路係你更加重要，佢先係你最重要搲住嗰件事。翻轉頭嚟，我哋講聖經，咁你話喂，上雅各其實喺嗰度就咁發夢，見到伯提亞，佢有乜咁大不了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個古仔其實好 traumatic 噶嘛，好奇怪。點解有乜咁奇怪？你就會問，究竟呢一個天梯嘅異象，你話喺一個圖都見到我呢個圖啊係。AI 做嘅時候同我諗法差唔多，有把梯咁啊，啲天使行嚟行去，咁有乜咁大不了啫？係嘛？有乜咁震撼啫？
不過見到上帝都係幾過癮嘅，即係都好得意。真係有咩咁震撼啊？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嘅究竟呢個夢係點樣？呢個夢係咩嚟嘅？就係佢夢佢面到一把梯子，呢個咧就係一把梯嘅梯就垂到上天咁樣。OK 嗱，我哋而家讀聖經就係咁啊！我年青都係咁，我就諗起嗰把梯就係嗰啲香港人嗰啲梯咯，做工程嗰啲梯咯。唔係啊，你知唔知啊？AI 都係咁畫錯啊。不過佢幾好 fit 到我以前。我以前成日覺得嗰把梯咁行去咯，即係點？最多好長啦。唔係啊，原文喺個裏邊梯呢個字係代表住一個台階梯級，代表住一條道路通往上帝嗰度，係一個台階上嘅梯級，直奔上天。呢個代表呢個台階上嘅梯級係通往上帝之處嘅一個梯級，即係話雅各佢夢境裏邊見到係一條梯級好長嘅。好似你而家見到嗰啲，你唔知去嗰啲旅遊點，你個梯級上到去已經有個框框咁，好似上個天咁啦。我都影過相嗰啲上去，你喺度諗嗰度就係咁啊。咁又點咧？咁呢個台階係咩？原來好有趣。你又要翻去聖經，喺當時巴勒斯坦或者喺嗰個時代，佢哋見到嘅你估唔係呢樣嘢啊？唔係我哋見到嗰啲旅遊景點啊，係呢個啊 cigarette 呢個字啊，呢個一個我哋講當時佢哋祭祀裏邊嘅嗰個台階，嗰個長長嘅梯級就係呢一個咁莊嚴嘅一個我哋古代祭祀嘅塔，一個廟宇，只有祭司能夠有呢個權利走上呢個塔頂親近呢個上帝。亞伯拉罕佢哋來自吾爾呢個地方，佢嘅祖先喺呢個地方就喺而家伊拉克嘅地方嗰度發掘出嚟，想估計到嘅一個情況。可以想像雅各估計佢當時見到嘅係一個咁嘅經歷，所以佢見到一個係可以通往上帝嗰個階梯裏面嗰個經歷。呢個階梯話俾佢知，佢可以有機會上去面見上帝，得唔得啊？呢個係佢嘅經歷，不過仲未解到呢個經文。原來精彩嘅地方唔係呢條階梯，係上帝喺邊度？看啊，耶和華站在梯子上面，隔離嗰個咩啊？或譯作站在旁邊。喺好多人嘅心目中，上帝係高高在上，係等候我哋走上去向佢俯拜，去問佢我嘅人生應該係點，我要順服，我要做好多嘢。但係基督教上帝好有趣，喺雅各呢剎那，嗰條長長嘅樓梯唔係要佢走上去。而係嗰個上帝竟然係喺樓梯嘅底下站立喺度，由嗰度走落嚟揾佢。呢個係雅各見到嘅異象。呢個代表上帝親自嚟到去揾佢，揾佢呢一個雅各呢個人嚟到呢個下方係佢想唔到嘅。所以呢個樓梯級就係唔係一條通往上帝腐敗嘅路，而係上帝真實嘅降臨喺人世間，喺我哋所有嘅處境裏邊，去話俾你知佢對你嘅心意，或者佢關心你嘅境況呢個情況。呢點係衝擊當時所有嘅宗教信仰嘅諗法㗎。話你知，教育其實好多呢啲古仔好奇怪嘅。所有近東嘅信仰裏邊，上帝所有神明都係你走埋去要等，甚至要批准。但係基督教上帝佢係喺嗰度，喺嗰個樓梯裏邊走到落嚟，親自臨在，越過嗰個我哋講人同神之間嗰個巨大嘅鴻溝。所以雅各先佢講話：哎呀，原來耶和華喺度，我唔知喎。你就明呢句説話嗰種嘅詫異，講個事情啦。你再想下整個創世記嘅故事，後來嘅故事，即係佢哋之前嘅故事。幾辛苦人先喺個巴別塔走埋一班人起埋個塔，個鬼死咁矮就話要通去天去上帝嗰度走上去同佢再與天比高，係咪 OK， 結果原來上帝唔係咁，上帝係佢明白我哋嘅處境，走到落嚟樓梯下邊，去到你個境況裏邊去揾你，話俾你知你嘅生命將要經歷乜嘢，打開你同上帝嗰一扇嘅天窗。
呢個就係我哋可能你人生已經經歷過，又或者你未經歷，你等候經歷嘅事。上帝係咁。我講我嘅故事。嗰年我教緊夜校，我博士未讀完，我教緊夜校。我教夜校嘅時候，我一日收到一封信，係個信，我唔係好記得係信格定係阿同工攞俾我。嗰封信一個細嘅信封，好厚嘅，好厚嘅一封信，好明顯係講寫一封信俾我。咁當然啦，我第一個咁，梗係死啦！教咁耐書，梗係得罪好多人啦。咁你梗係有投訴啦。你知你梗係冇好嘢啦。梗係人係梗係驚。翻到去打開封信，呢個人佢講到明，佢唔講俾我知佢係邊個。但係佢成封信裏面話俾我知，我喺一次改佢嘅功課裏邊，我寫嘅回應佢嘅説話對佢嗰個影響。佢最好寫咗10張紙。其實佢一講，我大概記得係邊份功課噶啦。我教嗰科係要嗰啲人佢去諗基督教倫理，就諗佢生命裏邊嘅一啲掙扎經歷。我好坦白，我要同佢知，我話俾你知，我成日改啲功課都改到喊，真係喊嗰個感覺。因為你好真實睇到嗰啲人嘅掙扎嘅故事，佢寫咗個故事，講佢同太太之間嘅事。我回應嘅時候，我回嘅時候，如果我電子我通常打落去嗰個功課裏邊。所以其實佢臨尾話俾我知，佢話佢要多謝我，因為我嘅説話改變咗佢。話佢咁多年嚟，佢竟然感受有個人明白佢，又只俾佢有一種勇氣去面對嗰個問題。因為我又寫一啲建議俾佢，佢多謝我。佢話佢有一日佢有勇氣嚟到我面前話俾我知呢封信佢寫，不過到而家都冇出現過呢個人。即係你話我要去揾，可能都有機會揾到。又如果係電子功課，我抄到邊份？因為我知講咩嘅內容。佢一講我知係咩，我都好深刻記得嗰件事。呢封信改變咗，我記得我攞到翻屋企俾阿女睇咗。我有封咁嘅信，好開心。同一個學期發生咗另外一件事，嗰個學期未結束，一個成日坐喺上堂喺最後嗰排嘅人咧行上嚟，我同佢行上嚟我就驚㗎啦。點解咧？因為一個人你上堂，你見到佢每一次個樣都係挑機㗎。佢每坐入嚟，佢都係坐喺度，跟住即你明唔明嗰啲樣啊？即係佢係坐喺度個樣，但係你明明佢係擺個成個陣嗰啲咁嘅樣啊！你想象我其實嗰個期都不過佢坐得比較後，不過留期都見到佢，咁我繼續講書咯。佢個期主咗，佢尾所有同學佢走嚟前排，佢送一張卡俾我，一張明信片，佢多謝我。我最咗收嗰陣，真係前幾日我覺得佢，我諗緊佢係咪挑機，終於都忍唔住啊！終於有嘢同我講啦，即係教書，佢俾咗張卡我，多謝我呢個課堂應該點。咁我就知道咗佢個名。其實好得意嘅老師，我教夜校咧，上堂唔記得個名噶嘛，直到我交功課嘛，交功課之後我記得佢個名，我睇佢功課，我終於明白佢個故事。佢話俾我知佢係一個點樣痛苦嘅，佢係一個跳舞嘅人嚟嘅。佢每日喺佢嘅工作裏，佢面對幾多壓力，幾多乞人憎嘅人對佢嘅嗰種批評，所以佢每一次上嚟到佢嗰副偈嘅嗰副裝甲都仲未卸低嘅，你明唔明啊？佢要每一日都係咁樣過日子，佢坐喺課堂，所以佢個樣係咁咯。我就係咁樣見到嗰個樣咯。佢喺個文佢話俾我知，喺經歷個課堂裏邊，佢話佢每一次都感受到一種可以放開世界嗰種壓迫嗰種經歷一種樣嘢。我講呢兩個故事俾你知，唔係想話俾你知我晒我點樣咩啊？重點喺呢度。收呢封信同呢張卡嘅時刻係幾時啊？就係我唔敢面對嗰個學者講我係一個博士生嘅時候啦。所以你藉住呢兩封信，佢話俾我知，佢肯定我，你可以行呢條路。當我仲喺度懷疑我讀落去，我可唔可以適合做神學教育？我可唔可以做一個？我教唔走我名，我可唔可以成為上帝國裏邊可以幫助造就人嘅人嘅時候，我自己都冇信心，唔敢面對嘅人。上帝竟然透過呢兩個人，佢話俾我知。我嗰陣我就喺屋企喊。上帝工作係咁，係你要細心留意，你先睇到原來上帝係咁樣回應緊我哋。你可以當佢係幾件同件嘅事，但係原來上帝係咁樣，好似雅各嘅故事一樣，話俾我知。佢叫我走，叫我勇敢嘅走落去，行落去。無論將來我畢業嘅時候，好多嘢真係唔知
其實將來有機會俾你知，我點樣嚟到牧師神學院都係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嚟㗎。係啊，唔知點啊，即係咁樣經歷我嚟咯。我落喺第6年喺呢度教書，教得好開心。上帝俾我好開心，我可以做到我好想做嘅事。講少少，我想俾你知，唔係特別講，就係我畢業嘅時候，我篇論文做得幾好㗎。我攞咗台灣周聯華博士嘅一個獎學金，呢個優秀博士論文獎，我係唯一一個得主。我冇諗過，你諗下一個咁嘅人，自己連讀到一半路都自己對冇信心嘅人，最終原來係咁。其實個問題可能係你自己對你自己嗰個問題。上帝俾佢喺你上面，佢俾你更加知道你嘅能力喺邊度。結果上帝透過咁樣幫助我。翻嚟聖經學者俾我哋一個再深啲，唔單止雅各嘅經歷係喺個樓梯落邊下嚟嗰個上帝。聖經學者俾我睇，原來你細心睇下上帝，又話上帝俾阿雅各嘅嗰個祝福嘅3個，你細心比較，你睇到啲玄機㗎啦。雅各要喺佢父輩嗰度騙取翻嚟嘅祝福咧，包含咗3樣嘢嘅，有幾樣嘢嘅就係、是、第一就係你點啊？你躺臥嘅地方，我賜俾你同你嘅後裔。亞伯拉罕都咁講啊。第二個就係、是、你嘅後裔要像海沙咁多，東南西北都咁多，係嘛？其實雅各佢喺以撒嗰度騙取得嚟就係呢2樣嘢啦，冇第3樣嘢嘅。萬族要因你和你嘅後裔得福，呢句説話只係同個亞伯拉罕講。同埋同以撒真係好講，冇同雅各講過。但係呢度雅各佢終於發現，上帝將佢擺入佢嘅計劃裏邊，係你雅各，你和你嘅後裔都要得福，代表住上帝對雅各嘅選召，你成為上帝呢一個為普世準備一個以色列民族誕生基督嘅計劃裏邊。你有一份，而你要知道雅各佢生12個仔，就後來變咗12個支派，係嘛？你想象唔到，原來呢剎那係上帝對佢嘅選召，上帝親自揀選佢，將上帝嘅計劃擺佢入去，有一份。而你再諗下，喺雅各嚟講，呢件事係唔應該發生嘅。點解唔應該發生啊？你諗下，雅各佢做咩啊？我啱搞到一鑊粥咁大鑊，我搞到屋企亂晒大龍，你揀我？你有冇諗過好奇怪啊？喺佢呢個剎那，唔係雅各翻嚟，係佢而家要出走，搞唔掂嘅時候，上帝就喺呢個時間，上帝佢自己自私搞到屋企係咁，淨係種下咗仇恨嘅種子喺屋企裏邊，佢都仲未揀到，上帝佢揀選佢喺佢生命裏邊，甚至上帝一世人做嘅工作就係咩？討好，好叻仔噶佢。討好所有嘅人，但係呢剎那佢冇嘢可以討好上帝，佢冇噶。你諗下，佢喺呢度佢有咩攞出嚟？全部都係衰嘢，冇嘢。佢就係咁樣，冇嘢可以。但係上帝卻喺呢剎那裏邊，上帝揀選佢，擺佢喺個故事裏邊。你再留意，你留意下呢個故事。上帝唔係同雅各講，你而家改變咗，我就同你同在，唔係咁講。上帝亦都唔係咁講過，只要你行為做得好點點，我就同你同在。冇，上帝係直接同佢講，我教基督教神學嘅就係基督教嘅本質，全憑恩典，唯獨恩典，我必與你同在。上帝係先施恩，透過佢嘅恩典裏邊感動我哋，讓我哋生命改變，跟隨佢。正當雅各喺呢個前路茫茫之際，上帝呢剎那就講，你可能我聽過就係我必與你同在。你今日咁樣諗呢個故事，你先知其實好勁嘅呢個故事。佢講緊嘅係一個咁嘅人，一個出走嘅人，佢經歷上帝呢句説話，你感唔感受到雅各感受嗰種激動啊？佢竟然同我一齊。雅各只可以講佢無言以對，冇嘢可以講，就好似我哋今日信仰裏邊，我哋去到上帝面前，上帝嘅恩典嘅時候，我哋冇嘢可以講啊！唔係我哋配得噶，我哋每一個人信耶穌都唔係配得嘅。我哋唔係因為自己做得好信耶穌噶嘛，係我哋只係我哋樂意俾耶穌幫我哋啫嘛，係嘛？就係咁啫嘛。
但係腳神係點樣？神係真實係跨過地界限喺呢世，跨過人類嘅自私軟弱，跨過所有嘅嘢，係最終讓我哋透過上帝恩典，我哋降服喺上帝面前。雅各今日佢係經歷呢個降服嘅生命，所以我哋講雅各嘅生命，佢嘅信仰喺呢一剎那先至開始。你今日信仰開始，你嘅真實嘅信仰生命開始未？我哋真實嘅信仰生命嘅開始就係你經歷上帝，你感受到上帝同你個嗰個關係係唔可以代替，唔可以由父母嚟，又唔可以由朋友嚟，唔可以由導師代，係你今日你點樣經歷你個故事？當然你個故事可能係你仲喺度等候，你仲喺度尋索，但係我仍然相信我哋呢個上帝就係你尋找就會尋見，你叩門就給你開門。你去揾佢，佢會俾你揾到，你會知道。呢個我嚟講就係當你發現喺聖經裏邊唔單止有呢個故事，後來嗰個保羅啦，係嘛？嗰個迫害教會揸埋嗰份嘢可以有權拉人啦，嗰個保羅，嗰個掃羅，後來俾上帝揀選，係咪？之後再另外一個故事，你發現呢一個我係講臨在我哋生命咁樣揀選嘅上帝係邊一個？呢個咯，耶穌咯。耶穌嘅故事回應咗雅各嘅經歷，使者喺嗰度上嚟落去，呈現咗整個基督教故事最精彩嘅地方。耶穌其實就係嗰把梯上面嗰位，佢走落嚟。嚟到我哋嘅生命裏邊受苦經歷，去揾我哋。基督教信仰所講嘅就係一個咁樣落到嚟道成肉身經歷嘅上帝，係一個咁嘅故事。結尾啦，翻嚟講翻玻璃之心嚟。玻璃之心嗰個女仔，佢好得意㗎嗰個故事。佢故事裏面嘅中間，如果你睇第一集，佢俾人超戰㗎嘛。佢話你真係覺得你配得落去咧？咁嗰女仔話我有野心，跟住個頭佢就好多嘢衝擊。但係佢最後尾佢話佢感受呢個世界任何人都即係冇人需要佢呢種恐懼。我頭先講係最大嘅可怕。但係嗰剎那佢經歷到呢個音樂人需要佢，佢由嗰一剎那佢就改變佢嘅故事。當然呢個係一個世界世俗嘅故事。係一個世俗呢套好激勵、好有熱血嘅日劇嘅故事，但係我哋嘅故事係上帝話俾我哋知，喺佢計劃裏邊有我哋一份，有我一份，有我嘅位置。雖然呢個位置今日唔係好清晰，你問呢個位置亦都唔分高低。今日我揾到上帝俾我而家我可以服侍嘅位置，我喺學院裏邊嘅工作，無論個工作係好微小，服侍咩都好，我揾到我嘅位置。當然呢個位置可能都唔知行幾耐，可能慢慢又會變。但係每一個人，每一個基督徒，我哋喺上帝面前都係一樣，我哋都要揾我哋自己嘅故事。我哋要尋找，因而最終我哋係因為揾到上帝俾我哋嗰個故事，我哋能夠脫去嗰種世界嚟嗰種孤寂嘅心，嗰種怕冇人需要我哋嗰種恐懼。因為上帝其實佢話俾我知，佢愛我哋。我哋唔會用講上帝需要我哋嘅呢個好奇怪嘅神學上，但係上帝話俾我知，佢揀選我哋喺佢裏邊。呢個就係我哋個經歷，係咪啊？我盼望如果你未開始嘅，你開始去思考，你去尋索，又或者你回想會唔會其實一路上帝喺你生命裏邊工作，好似我先咁，係要自己去組織，你就會揾到。其實上帝嗰個軌跡一直喺我哋生命裏邊行嚟行去，佢等緊我哋回應佢，得唔得啊？我哋一齊祈禱，上帝幫助我哋，讓我哋喺生命裏邊，我哋仲喺度尋索緊你自己對我哋嘅呼召。呢個呼召未必係一個完整嘅人生嘅藍圖，卻我有確認，上帝你對我呢個人你喜愛，你對我哋有呼召有期望。你樂意我哋喺我生命嘅處境裏邊，你回應我哋。上帝求你幫助。今日我有呢個經歷，我感謝你。如果我已經經歷過上帝嗰個美善嘅照顧，嗰種喺我苦難、喺我困惑裏邊嘅臨在，我哋喺呢度發出感恩，一齊心裏邊感謝。因為上帝係一個真實，並且上帝唔係一次
係一次又一次喺我生命裏邊話俾我知，佢聆聽到、見到我哋嘅困難，走錯嘅路。上帝，今日如果我哋今日在座當中有人佢仲係未經歷嘅，上帝願佢嘅尋索你回應佢。我願天父上帝你回應所有嘅人。當佢生命裏邊佢懇求你聽見你嘅聲音，未必好似雅各咁清楚，佢係能夠透過你繼續嘅工作裏面，佢見到你對佢嘅工作，佢嘅重要，佢嘅位置。上帝今日每個人有唔同嘅故事，但係上帝你今日係能夠跨越呢一切，繼續去到我哋心靈裏邊工作。我哋多謝你，我哋為尋索嘅人禱告，盼望上帝早日佢經歷上帝完美嘅恩典。我哋為所有繼續需要經歷上帝嘅人禱告，因為佢哋需要繼續揾到，可能佢而家喺事業、喺學業，正係一個困惑嘅境地裏邊。上帝願意你親自進入嗰度，向佢說話，向佢展現你對佢嘅心意，你對佢嘅呼召。上帝，我哋走埋一齊，就係為呢件事去感恩，去為呢件事去禱告，為呢件事一齊去彼此激勵，因而呢個成為你真實嘅群體。我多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